喂，我仲買咗副玩具嗰個卜卜嘢咧，我卜唔到喎。喂，係。哇，咁琴日咧就阿女買咗個玩具卜卜嘢咧，我卜唔到嘅。喐唔喐㗎？佢要喐㗎，周圍喐㗎就係。佢周圍喐啊！哦，你要卜得正佢先會有聲喎，即係先着燈嘅喎。我就係卜落去咯，叭叭聲啊！佢一卜，又卜落去，佢唔嗌嘅。因為你張單喺度㗎？我張單喺度啊！而家喺度，因為你拎落嚟換咯。唔係喎，我女又卜到，我卜唔到喎。哦，咁冇辦法嘅喎。佢點樣卜嘅咧？唔係，你一定要咧對正個位咧，你佢一卜上嚟咧，即刻